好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咧週末放假，咁過咗嚟呢一個叫做西城都會啊，而家叫荔灣領展啊。今日咧人真係非常之多啊，所以咧今日就帶大家由呢度出發啦，行一行呢一個叫做梯雲東路啊。有啲好搞笑嘅嘢睇下。OK， 我哋喺地鐵上到嚟呢個商場，因為佢係地鐵上蓋啊嘛，所以咧比較精彩啊，人好多啊！而且咧而家先 show 俾大家睇睇先嚇。呢個位置喺度做咩咧？哦，呢度喺度跳舞啊！嗱，而家啲後生仔咧好中意咁樣噶，即係喺啲商場度跳嗰啲叫咩隨機舞蹈啊！呢啲係商場咧吸引後生仔人流嘅一個方法嚟嘅，就係咁樣整個咁樣嘅舞台喺中間啊，然之後咧大家上嚟嘅話咧就可以隨便上去跳啦，跳完又落翻嚟啊咁，係咁玩嘅喎，好有意思啊！好啦，哇！喺樓上幾多人睇，圍滿晒啊！下邊有一紮人。免費活動，全民參與，好多後生人。又唔使啲後生仔坐喺屋企撳手機啊！大家出嚟跳下舞幾好啊！呢啲類似嘅活動咧喺廣州同埋深圳都幾興啊！香港而家都有嘅。我唔知啊。快閃舞蹈。咁香港唔知道啊，但係我就知道我哋所在城市咧，唔單止呢個商場嘅，好幾個商場都有嘅。好啦，咁帶大家睇下時間先。而家係5:22嚇，外邊就33度，實際上咧路面溫度係唔止㗎，37、8度都有啊。帶大家出去 feel 一 feel 佢。呢3日啊，即係呢個星期啦嘅用電量係上年同期嘅1個月嘅用電量啦，已經係。係啊，因為唔係我哋屋企喎，講嘅係南方電網公佈嘅數據喎。廣州酷熱啊，真係好誇張嘅熱啊！即係咁嘅熱咧，通常俾我哋嘅信號就係馬上咧就要落大雨或者係刮颱風啊！呢啲係往時我哋嘅經驗所得啊。係嗰個厄爾尼諾現象啊，全球氣温升高導致嘅，所以而家能源都好緊張㗎。能源好緊張係指國外嚇，中國咧仲係好多電嘅。中國電多到咧咩情況咧？舉個例子啊，最近睇到個消息啊，一個叫做電網發出嚟嘅叫做公告，就話咧我哋其實國內行嘅叫風平谷電價嚇，亦即係話咧風期用電係最貴嘅啊，咁咧就谷期係最平嘅。最貴嘅錢咧，可能去到成蚊幾一度電啊！如果話喺谷期咧，可能佢就係幾毫子啊，甚至幾分錢一度電啊！即係舉個例子咁講啦嚇。咁其實咧喺近10年咧，風平谷嘅時段係冇變過嘅，完全冇變過嘅。但係咧今年咧就發咗一個新嘅公告出嚟咧，就話咧我哋要喺呢一個谷期啊，再加個時段，仲要係最靚嘅黃金時段，就係喺中午啊，加1個鐘頭，好似係由1點到2點啊，我冇記錯嘅話。即係平嘅時間。冇錯啦，即係平價時間仲多咗。咁即係證明咩咧？證明咧鼓勵大家咧喺繁忙時間段咧都用多啲電嚇。其實呢個政策利好於咩咧？利好於我哋嘅新能源車嚇。新能源車咧就大家知啦，可能係中午啦，啲打工人食飯時間先會有呢一個抽空出嚟可以去充下電啦。咁咧就係啊，即係係啊，相當於係緩解咗開電車嘅一啲上班族啊，佢哋唔使捱貴電啦，亦都唔使趕頭趕命，飯未食完就開部車去充電啦。同埋有啲我哋講話做呢個網約車嘅其實呢個群體先係最大嘅網約車群體。你睇咁熱天時，呢啲鐵皮屋真係好熱啊！係啊，嗱，如果呢啲鐵皮屋你話唔裝空調，你點頂咧？係啊，我哋知道外國仲有好多地方都係冇空調嘅。係啊，我哋有觀眾話喺法國啊，40度冇空調點頂啊？命都冇啦，陰公。即係唔係俾牛舐咁簡單？係啦，
嗱，今日就帶大家嚟睇下呢個叫梯雲東路啊，哦，批發市場嚟㗎。梗係批發市場嚟啦。蘋果賣凍做冷係啊，做冷品嘅。呢條路咧，呢個時間啊，算係比較休閒㗎啦。梗係有開啦，開做生意，梗係唔會隨便休息啦。又有市場咁。嗱，我哋睇下佢啲屋幾靚，好舊啊！佢舊喎，但係佢冇貼皮喎，佢唔係嗰啲自己加裝僭建樓喎。呢個應該係佢自己有翻新過吧？呢一棟，即係佢原先應該好舊嘅。你睇佢啲窗都仲好舊。呢邊係清平西肉菜市場。仲有咁藥材味啊！除咗凍品之外，隔離就係啦。嗱，我哋可以認真咁睇下呢棟屋，整得幾靚㗎。係喎，保留得好好喎呢種。係啊，而且佢個平面係確實嗰個弧度啊，同埋佢歪，好似睇起身好似歪歪地咁，實際上咧佢應該係就翻條街啊，幾靚。呢度都搞過咯，你睇下上面呢啲鐵呢啲欄杆，肯定係肯定已經搞過啦。出資整修過。包括我哋見到，哇！呢度有小朋友，呢呢啲凍品度啊，一竇喎。係喎。嗱，一睇就知道整過，點解咧？大家睇到嘛？呢個燈下邊啦，嗰條咁嘅叫做鐵圍欄啦，寫住嶺南兩個字啊。呢啲咧全部係圍住晒，驚咩咧？驚佢上邊咧有雜物咧碌落嚟啊！咁啊，整潔好多。不過批發市場咧，你再整潔都有限嘅。係啊，係咁噶啦嚇。但係就呢個唔係印時間睇象中嗰啲係啊，算好好噶啦。啊，呢度附近聽講仲有間賣燒鵝，好犀利喎，又係啊。嗰間燒鵝又係要攞籌嘅喎。呢啲預製菜咪就係呢啲地方攞嘅咯。啊，滷肉、滷水、鵝鴨蝦。有鮑魚、黑中鵝啊、老虎蝦，哎呀，咩都有。乜都有㗎啦，正常。乾貨山珍海味又有，嗯。凍貨山珍海味又有。嗱，呢度話有啲冰一嚿嚿啊，喺度打工啊舒服啦，係嘛？呢個天氣係嘛？但係冬天好凍啫。但係睇下師傅都係身水身汗，其實都唔係好舒服嘅。好，邊有打工人舒服㗎？嗰度有隻貓，呢個店長喎。啊，呢個貓店長喎。幾悠閒。啊，呢位老細。哇，好靚啊佢！啊，老細養得你好好喎，係咪？嗯。好好，仲有自己嘅籠啊！哦，啊呢度你屋企啊？OK，佢檔口啊。獅頭鵝檔口喎呢個係。 OK 啊。有鵝肉食喎。好乾淨，好企理喎佢都嚇。所以咧，你睇呢個地方O 唔 OK 咧？睇啲小動物生活得點啊之類，生活得幾好。特別廣州好多鋪頭都會養貓，因為有趕老鼠。係啊，特別係呢啲凍貨市場做海鮮之類嘅，咁肯定要有啲貓啊喺度幫手啊，趕老鼠。講緊燒鵝，我真係唔知喺邊，但係真係好出名。係咪喺前面咧？再往前行咧，就係呢個叫做杉木欄啊，杉木欄路。嗱，呢邊咧其實就已經係去到呢一個清平市場啦。咁石室係邊個方向？石室啊？即係唔喺呢邊？唔係呢邊，係一德路嘛。一德路清平道唔喺呢邊。過得啦。翻嚟呢度可以買陳皮啊，幾多年嘅陳皮都有。嗯，羊肚菌啊，肉粥啊嗰啲嘢喎，沙參肉粥啊。
你外面買唔到呢啲質量。不過咧都係要提醒大家啊，呢啲嘢最好都係帶路比較好啊，唔好自己得閒嗰期晒。係啊，唔好自己盲中中咁過嚟啊，因為好多嘢你冇辦法去判斷得到佢有冇浸過藥水嘅，咁所以咧就真係要最好有親戚啊或者係同行嘅朋友帶住嚟會比較穩妥啲。但我覺得你開得喺呢度咁耐做開發生意，應該好難講比有限吧？好難講啊，又唔係遊客地方呢邊，其實都幾多遊客㗎。係咩？係梗係啦，隔離係隔離係沙面啊，過嚟係嘛？你出地鐵站你必定會知道，一聞到陣除㗎啦嘛。係聞住除就可以行過嚟啦，就係咯，都唔需要導航嘅，一就係陣中嘅除。咁所以我話啦，如果你話要過嚟呢度嘅話，你做遊客生意都唔係好出奇。特別係我見到好多平時有好多華僑朋友咧會翻嚟呢度行嘅，即係大家都知啊。阿姨買嘅，阿姨買邊隻跟住買邊隻。係啊，人哋買咩你買咩啊，冇錯冇死火啊。即係你睇起身啲裝修特別靚嘅，跟住睇起身咧就即係唔使問價錢，你知道佢貴嘅，咁你就自己謹慎啲啦。不過呢啲地方有個問題就係冇明碼實價。係㗎，求其開價㗎咋。一啲有啦，啲啲啦。係啊，係啊，呢度幾多？呢啲係雞骨草喎，係嘛？哇，唔同顏色㗎都有。睇下考下啲觀眾識唔識？唔識。我哋啊唔煮飯嘅，所以咧對於呢啲其實就了解得比較少啊。嗱呢邊咧專業啊，仲會買完之後咧可以幫你做咩磨粉啊，方便你帶翻去。因為呢冇呢專業機器你磨唔到啊。有安靜嘅嗯。嗱好啦，想帶大家睇咧，其實係睇呢度啊。有歷史有個牌喺度㗎，兒童尺寸啊！係嘛？睇下先。係喎，嗱呢度以前係呢個叫廣州兒童劇團團部舊址喎。OK。嗱，點解帶大家嚟睇咧？我哋行過去對面俾大家睇下就知啦。咁搞笑啊！網友發現。呢邊咧係清平醫藥中心啊！嗱，對面咧攞個遠景先，咁噶啊！問你死未？紙紮爛尾樓。係啊，紙紮爛尾樓，真係錯。但係咧，呢個應該係臨時措施嚟嘅，即係點解咧？因為咗呢個市容市貌啊。咁樣市容市貌好啲咩？整色整水咁揾啲咁嘅嘢包住佢，唉！冇人投廣告咩？冇啊，可能呢度咧其實爛咗好耐㗎啦，即係以前細個好細個咧嚟呢個清平市場嘅時候咧，即係呢條路係必經之路嚟嘅，行過去就係清平市場嗰個寵物市場啊嘛。咁呢度呢笪地咧喺我有記憶以嚟咧，永遠都爛嘅，所以咧咁樣包嘅應該唔係廣東呢邊嘅人吧？唔知啦，嗱，反正包到咁嘅東西嚇，包到咁樣咧，就真係睇起身唔老禮嘅，咁啊真係有啲搞笑啦，所以就真係過嚟親身睇下嚇，可能咧冇幾耐佢就會切㗎啦，因為大家嘅聲音係比較多㗎嚇，就話佢冇搞錯啊，搞啲咁嘅嘢咁，我哋行翻嗰邊走啦，呢度話喺。人同車打棘啊！車同人同車啊！一車道行出咗三車道嘅感覺。冇計啊！呢度係咁噶啦。哇！有啲樓好舊好舊啊！係啊，嗱。應該上居下鋪或者係上倉庫下鋪。係啊，嗱呢啲已經係牆頭都生晒草嘅，應該冇人理㗎啦呢棟樓。入邊用木結構係頂住咋，我哋見到裏邊好似攞木嚟做橫梁仲係。好似就係要冧咁噶啦。哇！啲嗱呢啲都已經
冇開啦，已經冇租出去。估計會唔會就係呢度啊？係咪呢間？好似就係佢啦，攞號碼嘅，好勁抽嘅噃。燒鵝55蚊斤，哇咁啊平喎！係咪啊？喂，睇下攞個手機搜係咪呢間永興燒臘啊？應該係佢。有撳號㗎嚇。喂，又 OK 喎，嗱，仲有好多上裝喎。叉燒。係啊，嚟得嘅買嘅全部都係啲遊客啊嚇。本地人都有啊，不過咧可能已經買完啦。呢個時間5點半翻到屋企準備煮飯㗎啦。其實好過癮嘅，我覺得咁樣喺度斬一份喺街邊就咁食。係啊，大部分嘅即係呢個咧就係國內嘅啲新媒體，係好明顯呢啲就係遊客啦。即係呢個得益於新媒體啊，新媒體力量好強嘅，就將呢一種老字號咧就推廣咗出去。哇！喺度買咩蠍子？好，仲有大閘蟹賣嘅，咁神奇嘅咩？呢度又有蠍子咩？哦，哇！真係生嘅蠍子啊！係啊，好多人都覺得廣州啲市場好神奇啊！又有鱷魚啊，有蠍子啊，乜嘢都有得賣啊！哇，咦好多啊！細隻嘅啫喎。按隻賣㗎？買按斤買㗎，好緊要啊！係啊。不過蠍子乾我見過啦。生蠍子以前細個好多喺路邊。去濕同埋咩啊？嗰啲叫咩解毒啊？解毒。呢度叫18寶南路啦。呢種午後嘅西關景象啊，我哋可能都有段時間冇睇啦。順手過去對面睇一睇房價啦嚇。而家就係騎樓街，但係咧，佢嘅呢種都係一樣咁古老。行過去其實就已經係上下九㗎啦。好啦，我哋一陣間過對面啊，順便路過望望佢嗰啲房價如何。呢度係18寶南路。你睇嗰啲雜貨鋪賣風扇、賣掃把。一陣間行過去睇啦。呢邊咧其實就路線嚟講啊，就唔好開車啦，因為咧全部都係單行線嚟。一旦你誤入呢個位置，再加上如果好旺長嘅時間咧，咁就大鑊啦。點解嗰棟樓頂都仲有3？過得啦。過去行嘅依度咧，一定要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杉木欄路啊。杉木欄路嘅呢個位置咧有一間老嘅菜館啊，啱先都未過嚟睇。呢間咧亦都係喺廣州非常出名。我記得如果有叫做比較老廣州咧，應該都知啊，就係友聯啦。就係對面啦，友聯菜館。雞係比較出名嘅。就係呢間啦嚇，友聯菜館啦，有好多我最近見到好多嗰啲外國嘅博主咧，真係專門過嚟食㗎。咁清平雞喎。係啊，清平雞冇錯，就喺呢度啦。即係話其實清平飯店啲師傅咧喺清平飯店冇咗之後，其實都周圍去自己開菜館㗎。另一種發揚光大啊！冇錯，雖然就唔可以再用嗰個清平雞啊，肯定都會有啲即係叫咩啊？一樣嘅讀音，但係唔同嘅寫法啊！望望啦，
300幾萬100方啊！呢啲係有電梯嘅，舊嘅呢啲蔣蘭路。蔣蘭路係69方108萬啦，解放中路又係2萬蚊方咋？係啊，其實唔係好貴啊！嗱，睇睇呢個西關都會580萬啦，89方呢個夠晒貴啦啩！仲有呢個新世界可月灣，哇，4萬幾蚊方啊，緊要到唔喺呢度附近㗎，但係都算係啲比較靚嘅。呢度附近樓上呢啲你都唔會住啦。冇錯啦，我哋睇下呢啲舊型嘅雜貨鋪。係啊。18寶南路啊，呢度係。仲係充滿咗我哋老廣州嘅氣息啦。呢種舊陽台。咁啊2萬零蚊嘅，差唔多應該就咁樣噶啦嚇。仲有人買㗎，幾神奇啊！呢種放到款。梗有㗎。見到風扇就涼啦，而家。呢度有好多風扇喎。咩風扇啊？啲吊住啊！哇！呢啲血滴子啊，我哋細個叫。呢啲係放喺嗰啲蚊帳入邊嘅。就話血滴子，我哋細個叫血滴子啊，好恐怖啊！成日幻想佢會唔會跌落嚟啊，好恐怖㗎，唉。跌落嚟都唔戒得親。唔係啊，好痛啊！你以為嘅？好啦，咁啊，我哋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就嗱睇下呢度叫18寶南路喎。其實有點樣傳統法咧嚇？俾個牌你睇下，咁樣咯，又冇幾傳統啊，都已經翻新過。好啦，咁我哋咧就今期視頻睇時間啦，又都差不多啦。嗱，一出嚟呢個咁塞車，唔使諗啦，呢和平東路啊。所以我話千祈唔好誤入呢個位置就係咁解啦。你入咗嚟啊，自己開車你啊真係腎笨啦啊！咁樣嘅情況，你根本喐唔到啊！冇翻1頭半個鐘，你唔使旨意脫到困。好啦，咁我哋就今期先睇咁多，下期呢，我哋會有啲更精彩嘅內容啊！大家記得點一個訂閱嚇，跟住我哋頻道，咁咧我哋都會去 keep 住更新，帶大家出嚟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嘅。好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